哇，已經好興奮啦，真係爭好遠啊！好大㗎，好爽口。又食啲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cha。今日咧同大家食龍蝦，喺台上邊咧有兩隻龍蝦啦。嗱，呢隻咧黑古勒特咧就係波士頓龍蝦啦，而呢個紅當當咧就係澳洲龍蝦啦。嗱，呢期咧佢好紅啊，因為咧佢價錢平咗好多啊。而波士頓龍蝦咧就係香港人嘅最愛。今日我會用兩個最簡單嘅方法，一個係牛油香煎，一個係蒜蓉清蒸，去睇下呢兩隻龍蝦究竟邊一隻好食啲。而家開始整啦！龍蝦準備好啦，呢一邊呢就係蒜蓉清蒸，而呢一邊呢就係牛油香煎啦。呢個呢就係西澳龍蝦，呢個呢就係波士頓龍蝦啦。落少少鹽喺蒜蓉度，鋪上龍蝦面。而家水滾啦，擺落去蒸8至10分鐘。清蒸呢就最能夠食到海鮮嘅鮮甜味啊！龍蝦用油煎一煎先，加啲牛油入去，等啲龍蝦呢吸收下牛油嘅香味。煎到8、9成就放蒜片同埋蘑菇片。哇，好香啊！之後就落返啲鹽，將龍蝦呢煎到金黃色咁樣，牛油香煎龍蝦咁就搞掂啦。再加啲蔥花上去先，蒜蓉清蒸就咁灒返個靚油上去，咁就得㗎啦。終於大功告成啦！呢個呢就係牛油香煎，呢個呢就係蒜蓉清蒸。咁而家呢我就食咗蒜蓉清蒸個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試波士頓龍蝦先。呢個波士頓龍蝦好鮮甜，肉質好大牙。跟住試埋個西澳龍蝦。哇！真係未食已經好興奮啦，同波士頓龍蝦比，真係哇！真係爭好遠啊！同波士頓龍蝦咧，真係爭好遠。拎起呢嚿咧已經好開心啊！而家成隻雞髀咁樣啊，香味咧同波士頓龍蝦比咧，個波士頓龍蝦係香啲嘅。好啊，而家唔客氣啊！咁呢個西澳龍蝦咧，嗰個肉質咧就冇頭先波士頓咁彈牙嘅，而佢嘅鮮甜度咧都冇波士頓龍蝦咁鮮甜嘅，但係咧佢勝在咧啖啖肉，好開心啊！食落呢個感覺。而家就到香煎啦，咁我咧就好期待個香煎嘅。而家就試隻西澳龍蝦先。用牛油煎的確係好香啊！咁我咧覺得呢個咧西澳龍蝦咧香煎咧係比蒜蓉清蒸好食嘅，因為咧香煎咧帶到嗰個蝦嘅鮮味出嚟多啲，同埋咧個口感咧係好過清蒸嘅。咁而家咧就試埋呢個波士頓龍蝦啦，但係好慘，你睇下波士頓龍蝦咧得個少少肉嘅啫，所以如果你中意啖啖肉嘅朋友咧，就應該食呢個西澳龍蝦啦。嚇，好可憐啊！得2嚿仔咁細嚿啫。咁波士頓龍蝦咧香煎咧同埋蒜蓉清蒸咧都保持到嗰個鮮甜味嘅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咧波士頓龍蝦如果清蒸咧就好啲，因為咧如果香煎嘅話咧啲肉質咧就變咗霉咗啲咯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呢個大對決之後咧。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就個人咧中意食波士頓龍蝦多啲嘅，因為波士頓龍蝦咧嗰個甜味啊，同埋嗰個鮮味，仲有一個蝦味咧係濃啲嘅。咁而呢個西澳龍蝦咧就冇咁濃嘅，但係咧佢勝在口感咧係啖啖肉，你咬落去嘅時候係好開心嘅。所以咧我建議咧係兩隻都買翻嚟食嚇。
呢個波士頓龍蝦咧就夠鮮甜，而呢個西澳龍蝦咧就啖啖肉夠滿足感啊！所以咧今次嘅大對決，佢哋係打和㗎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咁多嘢咧，我要繼續食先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